Hello， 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Alan 師傅。我想同你哋所講嘅拜神嘅嘢，我淨係講呢個碌柚。有啲碌柚咧，有啲有葉嘅，有啲就冇葉嘅。點解人哋講有係碌柚咧？呢個碌柚咧就冇葉嘅，有啲咧就有葉嘅。有葉嘅我哋做咩？嗰啲葉嘅方面本嚟講，可以抹神台啊，抹嗰啲霉氣一切㗎。啊，有啲人睇到有葉就靚啲，不過事實都係有靚啲嘅葉嘅方面。不過冇葉同有葉咧都係一樣。不過多到嘅葉咧，好多人都唔知愛嚟做乜嘢嘢。事實咧，嗰個葉咧係愛嚟咧抹咗嗰啲霉氣去嘅，亦都可以攞嚟沖涼嘅。所以我今日我同你哋所講呢個碌柚，點解我攞碌柚嚟拜神嘅方面啊？好多人都講碌足柚嚟啊，咁嘅意思即係事實咧，拎咩水果嚟拜神咧都係一樣嘅，都係講我哋嘅心入邊啫，係咁樣嘅。OK， 我錄呢個video咧，即係拜神嘅嘢講俾你哋聽，係咁嘅意思。OK 啊，拜拜。